又去旅行啦！我哋今次坐郵輪喺香港嘅啟德郵輪碼頭上船，我哋喺澳門出發。如果經港珠澳大橋坐金巴嘅話，去到仲要轉車，我計過要成4個鐘頭先至去到郵輪碼頭。我哋5個人唔想咁辛苦，所以訂咗一架跨境車。估唔到喺珠海出發比喺澳門出發要平成1000蚊，所以我哋決定自己過關，喺青茂口岸上車。過咗關之後，我哋去到商場嘅2樓食午飯。呢一個海南雞飯30幾蚊，雞肉好嫩滑，佢啲醬料都相當好味啊！我哋出發嗰日嘅朝早，訂車平台已經發咗司機嘅資訊俾我。我哋約咗司機喺青茂關負2層，嗰度係網約車嘅上落客區。我哋食飽飯就通知佢，架車準時嚟到。我哋5個人有5個篋，全部都放晒入去啦。車廂裏面都好乾淨企理，大家舒舒服服咁樣過關。我哋從青茂口岸出發，去到港珠澳大橋嘅珠海口岸都唔使半個鐘。嚟到呢個口岸，隨行人員就要攞埋行李自己過關。話咁快就過咗關，司機一早就喺嗰度等緊我哋，再次上返車向香港口岸出發。過到香港呢邊，我哋就唔使再落車啦，輕輕鬆鬆坐喺車上面檢查證件，過埋關都只係用咗1個鐘頭。見到啟德運動園啦，好快就到咗碼頭。我哋嚟得比較早，問下嗰度嘅工作人員，佢好耐心咁話俾我哋知喺邊度落車。呢度分成 A、B 區，睇清楚自己架船應該喺邊個區度登船。我哋今次喺 B 區，按住指示好容易就揾到㗎啦。呢個時候我哋要出示船飛，佢會按報到嘅先後時間嚟到分批上船。我哋嚟得比較早，貼咗個1字，表示我哋係第一批上船嘅。從青茂關上車起計，我哋2個鐘頭都唔使就嚟到候船區啦。呢一程車人民幣1200蚊，我哋5個人，每人200幾蚊就可以輕輕鬆鬆咁樣開展我哋5日4夜嘅郵輪之旅。